好，翻嚟咁今日係10月27號，咁啊，即係心情係麻麻地啦，因為點解天氣唔好啦，生意又唔好啦。咁啊，好在咧，我見到叮當啦，又見到喂中間嗰隻咩嚟㗎？紫色嗰隻咩咯？我真係唔識喎。滑捋捋嘛，滑捋捋麥當勞嘛，咁最後嗰隻咧？嗱 Bobo 咯，嗱 Bobo，芝麻街咁點都會心情好啲嘅嚇，同埋芝麻街。你老母係即係我哋香港人真係做咗咩業咧？究竟即係做咗咩業要引呢啲咁嘅冚家產？屌你老母係引到幾撚時咧？即係老實講，即係肉麻當，即係你其他政治嘢我唔想講。你肉麻當有趣得太過緊要係，好多時咧，即係尤其是而家呢個世代咧，咁都唔興咧，即係啲領導人啊高高在上，佢哋玩下親民嘅，但係都真係有高與低嘅啊！即係我先唔講咧，有啲人有啲毫無幽默感嘅人咧，喂，就算你阿英女王未走之前，佢同嗰個熊仔嗰隻 bear 叫做咩啊？亨廷頓熊啊，拍啲嘢我覺得好，我覺得好分離嘅，但係都會有啲衛道之士，佢唔會出聲，但係搖頭嘅。我都唔好講嗰啲，係講我哋啲接受能力咁高嘅人，我已經撇開咗你係一個冚家產，即係我好撚憎你，我撇開嗰度，屌你乜撚嘢事啊！今時今日仲玩食字，屌你老母仲喺度玩食字，仲要食得唔撚靚，立法立頭 ，OK， 好啦，同埋仲有，喂，屌你老味，佢意思係乜嘢咧？立法就好重要，即係馬佬。第一馬佬係咪一定要立法好重要咧？我唔明，你光頭有咪唔使立法咯？你唔使一定要立頭㗎，你梳整齊個頭已經得㗎啦。OK， 好啦，立法好重要，立法係咪真係好重要咧？喂，立法會重要我都明白，立法係咪真係好重要啊？喂，香港而家究竟係咪因為法家治港定係點樣啊？屌你老母，仲有最都係唔係重點？重點係你呢三個柒頭啊，大佬！你想扮梁朝偉？屌你老母係搞乜撚嘢啊？知唔知醜？你發明星夢發到幾時啊？呢條撚樣咧，佢之前佢講過咧，啲人話我似梁朝偉，佢真係扮梁朝偉喎。我屌你老母係，我而家話你似豬頭炳啊！屌你豬頭閪啊！屌你老母！扮兩金啊！冚家產！喂，你好心唔即係老實講，即係屌你老母！你嗰兩個啊，仲有邊兩個啊？李百全、卓孝業。喂，你好啲唔即係佢班撚樣自戀到咧？尤其是呢一個局長啊！嘥咗你幾多錢呢條片？屌你！喂，我真係好撚難講啊！喂，我驚啊！分分鐘就報條數出嚟係100幾廿萬㗎。其他又拍過即係羅淑佩啊、麥美娟啊嗰啲。唔係咁，我哋都要分析嘅。嗱，如果有一個分析咧，嗱，首先咧，我第4節我會講有今日嘅嘉賓啊，即係而家呢個世界上即係咧，即係一個永遠説不完的故事。但係我冇證據去駁佢，大家中意聽啊乜嘢都好啦。咁啊，大家如果有上網睇咧，譬如有袁公儀啊、袁 uncle 啦，我哋叫佢，我哋識佢個女啊，係啦，袁爸爸，因為唔係我哋識佢個女同個女婿啊。識唔識佢嗰個新抱先？唔識喎。OK。咁我哋就咁講，即係都冇來往㗎，記住。不過我真係識佢個女同個女婿，咁冇得唔認啊嘛，係嘛？咁於是乎叫醒袁 uncle 咧，佢哋仍然喺度繼續講緊呢個故事嘅。天亮了未完㗎，即係嗱。咁實得㗎，即係你永遠都即係老實講，呢啲故事咧，即係尤其是一個咁資訊密封嘅國家咧，你永遠都有得講㗎，係嘛？嗰啲我唔講，好我而家我先講呢一度先。嗱，如果個立法會嗱根據咧阿袁爸爸佢哋大約意思咧，我都係半瞓半覺即係喺度聽啦。大約意思係而家就喐緊呢個立法會啦。點解啊？屌你老母係溫家寶喎！屌你老母喐緊㗎，而家溫家寶，而家話事嘅溫家寶啊嘛，你聽下啦。89年嘅時溫家寶都唔敢嘟。你聽下啦，你聽佢啦，你唔好喺度質疑，即係你講股就唔好駁股。總言之嚇，佢作而家咧，唔係佢哋又攞埋阿蔡霞、方菲嗰啲，即係蔡霞就前黨校嘅，佢唔知黑教授校長。喂，但係嗱，我唔係話乜嘢，蔡霞點解要走咧？係嘛？咁佢同呢個阿大唔妥嘅，佢會唔會佢都有嗱？佢唔係話專登造謠，佢都有 wishful thinking 咧。梗係啦，係嘛？一樣啫嘛，係嘛？當然佢嘅份量就會高過嗰啲 KOL 少少，但係人都不在啦。嗱，佢話佢有好多渠道喺入邊，OK 收風。咁但係 anyway，咁就咁樣係咪代表一定就咩咧？我淨係問一句啫。係。有好多嗰啲都高官出事嘅。係。朝頭早開會，晏晝俾人拉嘅。佢都唔知。佢自己都收佢自己都唔知，係啊。啊。所以咧嗱，我都話啦，講股唔好駁股，就話溫家寶咧3番4次話
如果佢乜乜乜咧，就會落嚟香港。咁啊，原 uncle 咧就覺得呢樣嘢就係佢好睇重香港，同埋咧其實成個共產黨都好睇重香港，因為而家咧佢實在搞唔掂啦，同中共嘅經濟，所以一定要同美國妥協，即係大概故事係咁啦。而香港咧就係其中一點。好啦，咁所以就喐個立法會啦。我哋用呢度嚟講立法會啫。喂，佢喐個立法會，我哋上個禮拜先講過啦，唔係你換咗班人就 OK 嘅。如果你喺呢一個立法會要改一個選舉辦法，你就係要立法會通過嘅，其實做唔切㗎啦。反而咧，你問我咧，如果真係要做嘢嘅話，喂，咁我反而係寧願穩喎，唔好喐搞咁多嘢住先。而家呢一刻唔好搞咁多嘢住先。反正你而家你做埋呢啲行為，亦都唔係話，亦都我哋香港市民 get 唔到乜嘢嘅喎。係啊，係嘛？你換嚟換去都一班垃圾啫嘛。咪咯，你換嚟換去一班垃圾，你有咩？唔係你就算唔係換垃圾啊！屌你諗乜？你咁樣選就係垃圾啦！你就算你而家揾翻屌你啲民主派入去咁樣入去，我都覺得喂毫無民意授權。一日仲有選舉委員會就 DQ 你嘅。係啊，有咩民意？仲有咩問？喂，都話你而家就算揾翻肥佬咧入去，我都覺得屌你冇民意授權。就算你話唔 DQ 佢，唔係咁我哋睇啦啊！好啦，咁如果佢哋咁重視咧，其實你就唔使宣傳啦。咁一係咧就係有人聞到，咦佢係咪重視啊？於是乎就喺度繳功，咁都好啲喎。但係如果根本就唔關事，佢哋亦都我亦都唔覺得呢班港官會收到啲咩風啊！佢未必多得過我哋嘅咋啊！你諗下，你自己要拍段片喺度，唔知做乜撚嘢咧，就仲撚閪，真係自戀到痹。大把部門會拍啊，放心啊！屌你老味！你諗下，唔係你拍唔緊要，你學下奇謀妙計五福星啊、貓頭鷹小飛象你撚走啦！你唔好梁朝偉啊，大佬！唔好自己登場啦，講得 N 咁多次。屌你老味，係咪呢個最老土？永遠要自己做主角。屌你似乜撚嘢啫？做翻開心鬼咯！以前真係證明佢嗰陣根本咧個內心已經潛在幾十年前以為自己好撚有靚仔啊，好撚有型啊！即係嗰陣時啊，不過屌你諗下佢，喂冇人發掘佢啊！佢真心覺得自己似梁朝偉啊！屌唔撚係啊嘛！屌你諗下你邊忽啊豬頭拎？你話你似阮兆祥、似啤梨哥咁都話啫，似梁朝偉，真係嘔血啊！好啦，嗱我哋播兩張相睇下先。計咧，即係我唔逐個講啊！嗱而家咧呢個陸漢文係咩咧？係經民聯選委會咁都宣佈佢好老，但係我都唔講嗰啲原因，又話同屋企商量過，即係個個都唔同啦。嗱而家咧年逾70歲嘅議員咧，我哋有12個，其實全部棄選啊，但係唔代表即係似乎咧01嗰陣時嘅消息70+咧，嗰係一條線嚟㗎啦，包括葉劉嗰度冇錯嘅 ，OK 好啦，但係未滿70歲嘅咧，嗱而家咧都有16個，就28個。嗱我覺得咧。應該都差唔多啦，我諗可能都會多幾個啦，可能有啲人，喂你估譬如30-40個唔出奇啊！你估阿靜啊，會唔會有可能出現啲人自己唔想選，即係見到咁樣冇人咩？有人要佢哋，喂唔係話你要選喎，即係唔選都唔得咧，你估會唔會？我諗唔選得啩。我估咩咧？喺直想選唔得啫，唔選都得啩。直選嗰20席咧。我估有啲隊咧，係即係嗰啲中聯辦嗱，你嘅雖然唔係我自己有，不過公海就等你自己爭，同埋嗱，你哋早多啲人出嚟選，咁啊畫面叫靚啲。我覺得如果選直選，可能有一紮係佢要你選啊，即係想唔選都唔得。係啊，但係咪真會俾票你唔知，你自己爭，反正全部 A 同 B 都奴才，我冇所謂。咁啊，反正我20個位又無關重要，我就可以 DQ 你。但係如果你實你唔就睇啲咯。你個黨仲想唔想行運先？即係老實講。我唔知我哋會報到幾時咧，因為其實我哋真係冇咩興趣嘅對於嗰個。叫我哋參選，喂，叫我哋參選都侮辱你啊！咩？佢委任我都唔。咪咯，我都唔撚做啊！我哋係人，屌！佢哋係奴才。喂，仲有啊！兩個世界。仲有啊！喂，講真啦，喂，第一錢唔係萬能嘅，第二我哋唔好眼界咁窄，勤力啲炒下 Bitcoin， 屌你老母買下美股，跟下亨利買股。係啦，做多再唔係揾下運水，屌你索下料，你隨時都唔知揾10萬20萬一個月啦，係嘛？運水啲料得唔得㗎？咁就唔知。唔係嗱，老實講，亨利哥插哥啦，我而家叫做，佢而家呢刻得都唔代表聽日得嘅呢啲手作嘅嘢，大家記住呢樣嘢，但係起碼而家得咗先啦，係嘛？又食魚翅又食牛扒 ，OK， 好啦，咁啊關於呢個江文慧啊。咁今日有消息咧話佢咧，
咦參選可能未必趕得切喎？點解啊？因為有外國護照，咁啊可能連即係放棄個國籍都放棄唔切。嗱我唔知啊，其實要放棄國籍冇幾多難嘅啫喎。但係好似好耐，記得個梁君彥立法會主席咧，嗰時都搞咗好耐啊嘛。唔係我懷疑梁君彥立法會主席嗰陣時咧，係佢直情係未放棄嘅。係啊，我覺得嗰個係懷疑。記唔記得我哋當時就頭先你講阿袁爸爸阿 Erica 啊，嗰時都放棄護照去參選㗎嘛，都要搞好耐啊。唔係好耐啊，係咪你一放棄你放棄啊？出咗封信咧，要人哋承認你先得㗎嘛。OK，人哋睇佬做嘢好得慢㗎。嗱，首先咁講啊，咁其實由低溫到而家，江文蔚有冇出嚟回應過佢會唔會選？冇，我都話從來冇。咁其實係咪啲人喺度吹，或者人喂，不如揾江文蔚去選啦？於是乎接觸過江文蔚，於是乎就報紙賣出嚟咧。我覺得第一個就係即係政府啲人想揾佢選啦，最高投票率啦，正如報道所講。第二真係放料出嚟嗰啲，你未成事啊嘛，就知喂江文蔚選，咪隨時搶咗我個位。我早啲放料俾傳媒出嚟，等啲媒體網民唱衰佢，等佢啊，即係就算唔知難而退，勝算都低啲。OK。咁當然啦，阿江文蔚自己會唔會去想選咧？我哋都唔知，你又唔需要政府嘅官員或者想去出選嘅人，藍絲又好黃絲又好啦，你又唔使一廂情願嘅。OK，因為咧我唔識啊江文蔚啊，以江文蔚嘅家底，佢本身係國際奧運冠軍，佢需唔需要即係拖呢啲混水咧？唔知，可能需要㗎，因為呢個世界上有啲蠢人㗎。佢想要權咧，可能。呢個世界上有啲蠢人咧，明明屌你有名有利，屌你其實老實講啊，佢唔入馬會，而佢奧運冠軍，咁其實你要揾錢都唔難。咁唔好講話佢屋企有錢先，即係要揾錢拍下廣告啊，咁其實真係揾錢一啲都唔難。OK， 至於佢係藍絲係黃絲嗰啲咧，冇需要討論啦，好明顯啦，佢肯定係即係起碼表面上一定係親建制嘅。OK。咁但係你哋諗住佢一廂情願會去選嘅，即係有啲政府人或者有啲對手咧，其實你哋都可能諗多咗，包括啲對手，屌係你自己咁肯貪個位嘅啫。咁當然你話要權，其實係咪一定要用喺立法會咧？係嘛？踏腳石嚟嘅啫。但可能佢咩？佢計屌我呢啲，你直接委任我代替麥美娟做民政局局長，或者代替羅淑佩。咁都要有啲資歷嘅，即係譬如而家佢其實而家直接佢覺得佢可以直接升任做副局長㗎啦。即係31、2歲啦。或者好似咩咯？孫東做立法會員，然後委任做局長咯。係啊，即係我想乜屌你同你，我立法會議員都唔同你選啊。咁當然你話佢係咪野心大定點樣？唔知咁但係又。風騷好撚準喎。係。上星期4第一節，咁風騷話我測咗。阿江文蔚話佢一定唔會選。OK，咁唔係，咁而家唔知呢刻。我話如果佢唔選咧，你就拆招牌。如果佢唔係佢選你拆招牌，你唔選你就中咯。一票獨中。咁其實嗱老實講，我真係唔識，我唔識評啊。即係因為點解我始終係會用我自己嚟咩㗎嘛？如果我係佢個家底又有，屋企唔使開飯，奧運冠軍，我選你老母喎！但係正常嘅馬會都入啦，如果今日心態。咁係啊，正常就係連嗰4萬，仲要係4皮幾嘅人工。我入嚟做乜撚嘢？聽你嗰個咩？佢光頭仔以前做局長個屌。嗱，即係所以咧，真係好難估啊！因為點解咧？佢入馬會嗰份工咩傳訊經理，某程度都係要做，即係喺個圈，起碼喺個上流社會嘅圈子入邊打滾。OK，咁你都覺得呢個人咧，可能都去 plan 佢個前途嘅時候咧，都有好多考量嘅。咁你睇下由細到大喎。細個喎，又已經翻去讀過碩士喎，等等喎。你諗下佢玩啲劍嗰啲咧，識計算啊嘛，唔簡單嘅。OK，咁又未必咁講。個 physically 嗰個運動計算咧，因為點解咧？喺呢個醬缸入邊，你點計算？屌你飛唔出五指山啦！你又點啫？你可以點啊？俾你做埋特首咧，你又點啊？你哋呢班冇隻骨嘅人係嘛 ？OK，好啦，咁另外咧。阿江玉歡咧就今日上去電台接受訪問喎，咁即係雖然冇乜嘢特別嘢講啦，佢淨係話咧，喂，市民話佢係敢言，咁佢又否認，我諗去到呢個位，佢都要咁講咯。佢話如果咁樣都叫敢言，就真係死得啦。OK，即係話咧，
佢話自己只係為市民講心底話啊！佢話如果你咁樣形容咧，會令到外界認為香港乜都唔準講。嗱，首先點解會認為你敢言咧？咁佢自己，我用呢個態度，我唔理佢真心定假意啊，都合理嘅。如果咁咪叫做敢言，真係死得啦！啱啊！啊，因為我老實講，我亦都唔覺得佢，即係只不過係比較接近人話。屌你咁，你咪整到香港咪真係咁撚閪咯！而家，係。屌你老味，你諗下，阿謝偉俊又好，你又好，喂，而家個客觀形勢就係退選唔選，點解有冇受壓力？佢話人哋唔知，佢就冇。咁你咁講，我哋就咁信啦。咁大家又睇係咪真係咁信咧？大家係咪咁信咧？如果你自己又話，包括葉劉又話繼續會為大家服務，咁繼續為大家服務留喺立法會咯。其實全部話我繼續會服務香港嗰啲咧，一睇3隻字唔甘心。咪咯，屌你又要繼續服務，喂隨時揾我歡歡啊！隨時揾我葉劉啊！喂，咁但係咁你如果係咁，點解唔留喺立法會咧？係嘛？即係老實講，我哋咪睇嘢咯。嗱，唔緊要啊，呢個故事就係鬼故就係，喂，唔係啊，而家要慢慢變啊，大家睇住啊。咁你變乜嘢咧？我真係唔明，我真係估唔到啊！你就算委任晒全部真係所謂嘅好前進嘅人，屌都嘥氣啦！因為有陣時唔係講個人啊嘛，你個制度咁樣嚟嘅，我哋嘅當然唔會認為呢一個係即係有民主成分嘅，即係稍有民主成分嘅選舉啦。好啦，唔好講呢啲，講翻呢個何永賢啊，房屋處長唔係局長，近期入伙嘅居屋，油塘嘅高宏苑、觀塘安達臣道安柏苑都有業主投訴單位出現滲水，佢係上網上節目度回應，話咧嗱，佢冇直接咁講，但係其實咧言下之意，我真係覺得好閪。首先就係佢話 OK 凡親呢啲項目咧出現漏水咧，係同呢啲項目所採用嘅組裝合成建築法 MIC 無關嘅。佢話因為點解咧？MIC 嘅喉管通道位置咧喺廠房已經做好晒、預留好咗㗎啦。喉管點樣接駁到單位之外，就係現場安裝嘅。佢話喺廠房入邊咧係有良好嘅品質驗證，出廠係冇問題做個品質嘅。咁即係話咧，而家出現漏水問題咧，大致上有2個原因。第一就係因為現場嘅工人啊，佢安裝嘅時候手工問題，手工做得唔好。第二咧，甚至乎可能係你呢啲業主啊，拆去水爐嘅時候，拆熱水爐嘅時候，因為裝修啊，冇做好防水，就令到滲水情況出現。總言之，就同 MIC 即係呢個合成建築法構件質素無關。嗱，我哋去分析，我哋唔好屌佢住先。何永賢佢唔會識呢啲嘢嘅，佢一定係問我。即係佢啲同事啊，即係啲真係落地盤啊、落西就或者建築署啊啲人，喂點解會有咁樣嘅情形嘅？下邊嘅 report 就因為咧，你話呢啲廠房有良好嘅品質驗證過出廠嘅時候冇問題，所以出廠嘅時候咧冇問題咧，就嚟到一定係冇問題，所以就係關於工人係你話冇問題同埋可能你哋裝修業主裝修嘅時候拆咗熱水爐。第一，我覺得可能真係有啲漏水咧，係業主拆熱水爐冇做好防水造成，亦都可能有啲漏水情形咧係啲工人嘅手工做得唔好造成。我都明白嘅，但係你點能夠證明同你呢個組件嚟到香港之後完全冇關？係咯，你憑乜嘢咧？同埋我一聽咧，新樓嚟㗎嘛呢啲，雖然居屋係咪都要買啊？係啊，我買新樓，我要做防水㗎。唔係咯，喂有防水要做嘅，但我諗下我而家要，唔撚奇怪，我要業主做啦。我哋要將咧成件事還原先。嗱，佢而家話係漏水，有滲水情況。我當業主拆咗個熱水爐，嗱你諗下我揾一般裝修啦，嗱我哋唔識做裝修，但係我哋都即係咁大個人啦，拆咗熱水爐同漏水有咩關係咧？佢於是乎冇做好防漏。嗱點解咧？唔夠噏。你任何喉管其實咧基本上咧，我哋一條膠喉都好，個道理都一樣嘅。就係喺我哋每一個接口入邊咧，我哋會落個膠環啦，或者揾啲唔知乜撚嘢嗰啲以前舊式嗰啲揾啲布圍翹住㗎嘛。咁我真係唔覺得嗰啲裝修師傅會拆咗熱水爐之後或者即係
拆嗰啲喉，再駁翻啲喉，唔做呢個動作喎。最多咪得一間半間，係啊唔會咁多間係啊，唔會喎。咁樣啊。第二，好啦，佢話啲人工即係現場安裝嘅手工問題，其實一樣啊。現場安裝你喉與喉之間、喉管與喉管之間，其實都係會有個膠大，可能大啲或者細啲嘅膠環啦，或者啲橋一樣嘅啫嘛。前排喂，呢啲咁嘅水喉匠，我真係唔覺得佢哋唔識喎。嗰啲簡工屋咧，係咪要即係剪斷嗰螺絲係啊，即係話因為即係原來啲 MIC 嗰啲組件即係啊係駁唔到嘛。係我覺得根本你嗰啲 MIC 件落到嚟咧係即係不能夠100%接得好，但係又好似又 OK 喎，咁啊加幾 percent 咪結果仲有幾 percent 接唔好，咪就漏水咯。有唔奇嘅，但係我直情係覺得佢可能係根本咧，你話佢做個檢測喺現場度，即係喺廠房啊。但係廠房做檢測，你畢竟唔係成件你組裝咗啊嘛，你預留咗個位我嚟擺條喉啫嘛。因為而家唔係一間，但係原來預留嗰個位擺條喉係有少少係啊，唔同嘅，少少唔同已經得㗎啦。屌死咗啦！你依家係好多間都係咁喎。喂，而家問題係咧，唔係一間半間嗱，喎。你即係我哋咁講啦，你問我，如果我係建築公司，即係我講直接啲，我唔識你食邊個？喂，私人嘅，譬如我同新世界新鴻基，佢真係可以唔找數俾我啊嘛，佢真係救我啊嘛，嚇！但係而家特區政府係咩事啊？而家呢幾廿年，我真係唔知。我到而家問呢個問題咧，嗰張標書究竟係點樣嘅？又可以持家，又可以簽你嚇，我睬你都戇鳩啦！你話除非個出事單位都有裝修過，全部都揾啲大陸黑工嘅師傅。好多啊！而家係咪？好多如果唔係你解釋唔到，根本就你唔可以一口咬定你啲嘢冇問題咯。最多唔係你即係我都話啦，我哋好用邏輯啫，我都唔係質你乜嘢。可能有啲係關個業主啊裝修，但係唔會咯，唔會係全部咯。你新屋嚟噶嘛，新樓嚟噶嘛，即係唔係咁多啦，好啦，咁啊最後啦呢段新聞啦，就係我個親家阿屈穎妍啊，咁啊而家因為自從死咗老公之後咧，我都好少真係再追佢啦。不過佢咧，即係去到而家人哋都唔講窮遊呢一單嘢嘅時候，你又講出嚟講，我都唔知講乜撚嘢。嗱，其實佢講啲嘢咧，本來我都不談嘅，因為佢講啲嘢唔係錯晒嘅。但係佢舉啲例舉得唔好啊，原來咁撚 cheap 啊 ，OK， 好啦，內地人嚟香港窮遊嘅風氣喺社會掀起一陣討論，有人覺得窮遊冇帶旺本地經濟效益，呢個係合理，係真係冇啊 ，OK， 但係亦都有人認為窮遊嘅人對香港有興趣先嚟，唔應該歧視。嗱，我首先要咁講，其實有冇錢咧，我真係唔歧視佢嘅。你唔好搞，你唔好做啲閪行，踩鳩我啲珊瑚。嗱，譬如你有錢嚟買嘢。你喺個門口喺個名店度大支嘢，屌你老母係影響咗我哋香港人。當然有啲係客觀嘅影響，咩叫即係被動嘅影響？因為點解咧？佢喺度揀嘢，嗰啲鋪頭閂晒門，唔俾我哋香港人入去，要招呼啲貴客。咁呢個叫被動嘅影響，佢都未必想。咁當然咧，有啲係去叫人哋閂門。我就話我大本嚟要睇，OK。咁你有錢嚟咧，又或者你有錢嚟香港，嗱你真係使咗100幾廿萬。屌你有一間店啫，然後個僆仔好撚急尿，你就抱出廣東道喺個馬路度向住個坑渠度屙，跟住咧有人話：哎呀小姐你咁樣唔好，你係都走埋一邊啦，你仲屌鳩人，咁我唔會理你有冇錢，我都屌鳩你啦，啱唔啱啊？好啦，你冇錢，你窮遊都唔緊要喎，其實真係唔緊要喎。不過我會講，如果你冇錢到個地步，連瞓你都冇。你冇訂瞓要瞓麥當勞，先唔好講影唔喺我度啊！其實我都覺得何必咧？仲要擺埋上小紅書。係啊，唔係嗰啲逐樣講，即係嗰啲叫何必咧？唔好嚟啦。OK， 好啦，你話唔係，我哋即係7個人住間賓館。OK， 間賓館走火 OK 嘅，攞晒牌嘅，佢又肯俾你7個人入去住200尺嘅，其實我都唔會理你嘅。但係你就唔係屌你老母閪，以窮遊為榮，教人去屌你老母閪。去嗰啲攞嗰啲乜撚嘢？免費飯啊！去食黑廟。去麥當勞啊！屌你老母閪！瞓覺不特止，屌你趕鳩人哋走啊！真係喺人哋隔離度撩鼻屎啊！搞到人哋屌你走都走唔切。攞埋啲熱水淥你自己杯麵。好啦，你去露營唔緊要，你霸咗我哋營地都唔緊要，你就唔好去啲非露營嘅地區有分㗎。郊野公園唔係度露營㗎，紮營就大撚晒咁樣。留低農夫山泉。嗱，最撚慘係咩喎？好啦，嗰啲非露營嘅地方露營咧，如果香港人咧全票到㗎啦，外國人咧。差人最多話呢度唔准露營，下次唔好。咁嗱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叫做被動地黑我哋生。OK， 好啦，我哋睇下屈穎妍點寫先。
最近有內地客喺網上發文請教港人，若果旅客為咗節省旅費，自備帳篷嚟免費公共露營地點過夜，香港人有咩睇法？結果有唔少理性回應。嗱，呢個係佢講㗎嚇，屈穎妍。咁我覺得咧，香港人都係會咁講嘅。嗱，窮遊就唔係罪嚇，你文明旅遊就得啦，安安靜靜咁嚟，乾乾淨淨咁走，唔好上小紅書，咁就掂啦。嗱，咁呢啲咧，阿屈穎妍咧就 call 呢啲咧呢啲對大陸窮遊比較正面。嗱，其實所謂嘅比較正面都講啲合理嘅事嘅講法出嚟先，然後講啦。佢話其實大部分人都窮遊過啦，香港人都唔例外，啱啊。從前我哋嗰個年代年輕人出門機會少，亦都唔多錢，所以多數人出遊咧都係窮遊嚟㗎。3、5知己歐洲尾個背囊瞓火車站係我哋嗰個年代嘅人嘅青春記憶，從來冇俾人歧視過。屌你老母，人哋歧視你唔撚知啫。你老母係從來未俾人歧視過，你老母喺你個翻嚟話喺外國地方鬼佬歧視你。好啦，我都試過孭住個大背包去絲路跑幾個月。喺烏魯木齊用幾蚊租一個打地鋪嘅位置瞓啫嘛！屌你用烏魯木齊啊！屌你揾幾蚊租個打地鋪嘅位置啊，已經係好撚 rich 啦你！屌你 ，OK 好啦。喺新疆喀什買一個大餅食幾日，咁你唔食幾日，你新疆你喀什我唔知有幾多嘢買咧。嗱，首先咧，你頭先所做嘅嘢，可能都真係有人試過，我又未試過啦，去到咁撚賤。但係咧，起碼真係唔會周圍搶，同埋去到歐洲，喂，我真係未試過咁樣喺火車站瞓喎。喂，我最多係跟旅行團嗰陣時，喺旅遊巴上面瞓，因為點解咧？佢夜晚嗰度，屌你，譬如話6點鐘上車，喂，我哋架車到第二朝4點㗎，先到目的地㗎。咁大家講完一陣就可以休息，佢熄燈就真係瞓嘅。呢個肯定從來喺香港唔普遍。唔普遍，有人會做過，但係我一定唔會，即係未至於去瞓街，或者我哋去到啲好撚平嘅，即係嗰陣時嚟講幾百蚊嘅好撚閪嘅酒店就有喺歐洲。就未至於，都係住酒店啊，都係住酒店啦，好撚閪，住 motel 啊，係啊，真係好閪咁解嘅啫，唔係閪撚到真係喺個火車，唔係火車站啊，火車上面去夜車過夜咯。OK， 就肯定唔會瞓公園，有人咁做啊，咁永遠有人咁做㗎。好啦，佢話至於去日本相對物價高，更加係窮遊啦。嗰陣時買張鐵路周遊券係啊，我而家諗起8、90年代啲人係好中意買定張鐵路飛平啊，即係遊客飛啊。我初初90年代都係咁樣嘅。佢話玩到山窮水盡，就無恥咁樣去手信店試食。嗱，老實講，屈穎妍，噏啊你！嗱，我亦都相信有人咁做。我未聽過。OK， 有人咁做，但係咧，佢唔係搞到自己肚餓入去食，係咧，咦？去到6點零鐘咯喎，佢會去試食同埋買平嘢係有嘅，即係公道啲講，即係點解咧？譬如啲刺身飯，咦，8折喎，你香港都有啦，一田都。但係你話無恥咁樣試食試到飽，冇，屌你老母梗係冇啦，係你咁撚 cheap 嘅啫。真係冇可能，真係你嘅，真係你㗎。屌你老母，你都識講得無恥咧，即係老實講，即係你話。亂屈喎。喂，講真，你話咧嗰陣時啲人咧，即係我就冇咁 cheap 嘅，即係我嘅心態，我由細到大都係一係唔好去，去咧如果要虐待到自己咁樣，就不如唔好去啦。嗰陣時我哋80年代啲同學嗰啲咧，衰撚到咧，屌你買撚定啲杯麵啊過去啊，因為貴啊啲嘢嚇。我真係冇。喂，大佬！我屌你咩？我咩7、8、9算啊！我屌你咩一樣，屌你咩切臘咪食臘咩臘食咯。嗰個年代嗰啲機票好撚貴嘅。係啊。係近即係呢20年有廉航，於是多咗啲所謂嘅即係比較平啲嘅出去旅行。其實以前旅行係唔普遍。20年。我記得我細個幾歲嘅時候啊，過澳門啊，或者去台灣都巴閉㗎啦。去日本啊都好撚勁㗎啦，窮咩遊啫？唉，屌你老味，講真啦！要中產先可以，或者儲好耐錢啊！唔係，佢咁樣嘅，我咁嗱，事實手信。嗱，我咁樣講啊，因為佢啱啱啊，屈穎妍嗰啲大我諗10年8年嗰種啦。嗱，如果講正常人咧，其實真係冇旅行嘅，即係去菲律賓都送機好撚巴閉。係啊，好撚巴閉。去啟德接機啊！去菲律賓旅行我哋去唔係移民喎，你都會去送機嘅，好撚巴閉嘅。但係咧，去到80年代中度啦，有一班大專生咧，嗱應該就係佢哋呢班啊。因為如果我讀大學嘅話，我係80年代尾畢業啊嘛，佢哋80年代中咧係有班人開始啦，開始經濟富裕啦，就係嗰陣時好興乜嘢咧？真係畢業之後去旅行啊嘛，翻大陸啦，平啊嘛，慢慢係啦。如果出去旅行嗰啲咧，好多時係做幾年嘢，儲幾萬蚊，就會出去旅行。
會唔會咁撚 cheap 到屌你老母？唔係你話好似我頭先講嗰啲喺架火車上面瞓下跟團啊嘛，可能會，但係你話衰撚到屌你老母瞓即係瞓街咧，喂真係好撚。有啊，瞓落到路邊有。係佢呢啲，唔係佢好撚有，佢可能有，佢好撚。以前搭飛機都話都好罕有，好罕有，成日接機送機，喂，好罕有。依家接機送機黐撚線咩？個個都飛啦。而家係移民都未必送機啦，因為點解啊？移咗民係啊，好似生離死別咁。但係屌你老母，原來佢屌你老母，你唔講有陣時親戚你唔知佢移咗民㗎。屌你老母係，即係好似我個仔而家去適應晒嗰邊，佢唔翻㗎嘛，俾錢都唔翻。如果唔係嘅，屌到12月又話翻嚟，屌你老母3月收之後翻嚟，5月收皮咯喎。跟住10月又話翻 midterm 又翻。跟住10月佢就開10月開學啊，當佢。屌你老味閪，跟住佢話屌你老味，譬如我啲親戚，咦？屌你老味你個仔6、7、8月喺度又喺度6、7、8、9月又一齊打牌啊，燒嘢食你冇為意啊。跟住12月咁你普通我哋都翻工翻學㗎喺香港，佢又喺度喎。屌你老母有陣時過年咧夾到啲期咧，佢又喺度喎。跟住復活節佢又喺度喎。然後5月就喺度，咁你原來佢玩完幾年攞埋5+1，佢都唔撚知啊！屌你老母都唔撚同啦，而家環境係咪先？屌你老母無恥咁入手信店試食充飢，你真係無恥啊！嚇，跟住佢話嗱，又係講嗰啲啦，笑貧咩唔好嘲笑年輕人內地窮遊。佢話嗱，佢話你點知莫欺少年窮？你點知他會唔會係馬化騰同埋黃興興？我唔知邊個黃興興。馬化騰屌柒你啊！撈河水。首先我咁講，如果你咁樣講咧，其實呢個好勢利嘅人。其實我真係唔係關乎你哋要有幾有錢，係咪一定要好有錢或者使好多錢先嚟得香港咧？係你嚟到個 man 啊，同埋政府咧，其實咧係真係要把關嘅。我上次講過啦，如果佢哋影響我哋本地人嘅起居飲食，咁本地人唔開心就一定㗎啦。咁但係原來都有個代價㗎喎。嗱，譬如相對底下有一啲人受惠。當然唔係全港人受惠啦，可能令到有啲人會更加痛苦添，即係等於19年之前，哇！嗰啲大業主，旺區嗰啲大業主受惠晒，啲零售業受惠晒，但係我哋普通人呢，因為佢租貴啊，就搞到我哋喺上水又好，喺土瓜灣又好，啲租都貴埋，啲嘢又貴，我哋係受惠唔到，即係大部分人得少部分人受惠，都叫做有少部分人受惠。你去到而家呢，原來係冇乜人受惠，咁你話好少部分梗係有㗎，嗰啲小紅書餐廳咯，好似我啱啱嗰日。見到我有一個喺 Facebook 成日睇介紹嘢食嘅女仔，就去咗我成日食嗰間餐廳度，又介紹完嘢。咁我當然我落去餐廳嘅時候會吹幾句啦。咁果然不出我所料啦，果然係收錢㗎啦，即係嗰個女仔啊，即係無論 Facebook 又好，大家成日會見到佢。咁收錢亦都我冇問佢哋收幾多錢。我諗幾皮嘢都唔少得㗎啦，因為佢唔係淨係做 Facebook 啊嘛，做埋小紅書啊嘛。咁你一做小紅書咧就爆嘅。OK， 即係嗰啲食肆會覺得咁可能嗰啲會受惠啩，我唔知即係而家各出奇謀。但係咧，你有屈穎妍 OK 我哋係唔反對人哋窮遊，我哋係唔覺得你窮遊，屌你老母仲要周圍唱咁而家我哋反對可以有力咩？你問我哋邊人反對？有人舉牌啊？有冇人甚至乎我哋喺街，我哋譬如都唔中意啲窮遊。我喺街我都唔會無端端見到後生仔，屌你尾又請你翻大佬甩豬啦，屌你老母，我都唔會㗎。佢客客氣氣問我，尤其是我哋喺呢頭，我咪客客氣氣答佢咯，一樣㗎。我都會一樣中地主之誼㗎。咁但係屌你老踩山湖有成，你諗下唔係我哋講啊，屌你老母大公民會都咁講啊，屌你老母咁梗係屌柒佢啦，啱唔啱啊？嘥氣講 cheap 咧就你 cheap 啦，我咁撚冇咁撚窮咧就唔撚去玩，啱唔啱啊？去撚到出邊屌你老母閪，又呢樣又嗰樣。而家唔係淨係香港啊！你上次嗰條友咪去日本都係咁樣介紹人哋點樣窮遊嘅。屌上次嗰條友啦嘛，屌你老母話點樣咩用1、2千蚊1、2千人民幣唱日元可以玩15日啊嘛，又唔係介紹人哋做撚晒啲閪行。你其實應該講咩啫？啲大陸人啊！唔好成日日本扮日本雞去呃翻大陸。唉，乜都唔好講啦！屌你老母閪，乜講你講呢啲係嘥氣啦！你老母閪，淨係我哋有2個大敵嘅啫。屌你乜一個日本，一個老美，唔好撚去啦，啱唔啱啊？屌會講撚完㗎啦，休息一陣。